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哋慢中中旅行同大家見面啦。今集係保加利亞專輯嘅第一集。我哋慢中中旅行係同大家今日去到保加利亞玫瑰節嘅現場，用五感去投入呢個大馬士革玫瑰嘅慶典。我哋會呼吸到最清新、最優雅嘅大馬士革玫瑰頂級花香，用耳朵去感受一下巴爾幹民謠嘅熱情，同埋享受嗰刻你喺花田嗰度親手採摘玫瑰嘅觸感，仲可以用味覺享受一下用花蒸餾出嚟嘅花水。視覺方面，我哋呢3日3夜就可以投入呢一個熱鬧嘅派對，去感受下當地人對大自然送俾佢哋呢份禮物嘅珍惜。嚟啦，我哋一齊沉浸喺呢個跨語言嘅歡樂氣氛裏面。聽咗咁耐，不如我哋直接踏入呢個粉紅派對嘅現場啦。去到 apartment 呢，咁樓上嘅職員呢就俾咗個密碼我哋去攞鎖匙啦。咁我哋就可以嘟部機呢，就搭電梯上去 apartment 啦。我哋呢就係訂咗呢一間嘅 apartment， 有關在地嘅自費住宿體驗可以睇呢一條片，第一集嘅片尾會有連結。我哋呢好好彩啦，同酒店呢溝通咗就可以提早 check in。咁我哋 check in 咗酒店呢，行去會場呢都係中午嘅時分咯。咁由 apartment 去到主會場呢，其實呢主要都係大概3至5分鐘。去到會場第一件事係做乜嘢呢？當然係好似我咁，一到埗就衝去市集，去搜羅一下佢哋當地嘅特產，同埋最緊要梗係揾啲飾物去打扮一下自己啦。作為選擇困難症嘅我，都要睇咗好多間先至揀到啱心水嘅頭飾㗎。咁帶大家一齊參觀下呢個市集先啦。主舞台附近嘅店鋪呢，主要都係賣啲花水啦、護膚品啦，同埋一啲 souvenir 為主，都有少量嘅頭飾可以選擇嘅。咁有啲 booth 呢都係主要賣精油啦，同埋花水啦，仲有係一啲番紅花嘅產品。咁呢喺市集買嘢呢，其實佢哋就比較 casual 啲啦。咁因為我自己就想買一支薰衣草嘅精油呢，嚟令到自己喺玫瑰谷呢幾日瞓得好啲。咁呢意想不到呢，就係我買嘅時候呢，佢真係隨意拎一支擰開過嘅俾我咯。咁我又唔好意思唔要，咁我就照買咗啦。咁頭先講過啦，喺 booth 度呢有好多唔同牌子嘅玫瑰產品嘅。咁其實呢，裡面有一啲呢係有認證㗎啦，有一啲呢係冇歐盟認證嘅。咁所以大家睇嘅時候呢，都要特別留意返咯。所以呢，如果大家係追求要買純露而唔係花卉水嘅話呢，就真係要好仔細咁樣睇咯。有啲鋪頭呢，對於佢哋自己嘅產品呢都好有信心啦，咁所以呢，都會有一啲贈品可以送俾你去試用，用咗好嘅話呢，因為都仲有3日時間可以慢慢買。咁行去主舞台嘅旁邊呢，有個打卡位啦，咁都好多人中意喺嗰度打卡嘅。建議大家呢，第一日去到趁冇乜人嘅時候就好影啦，因為呢，我見後期呢都要排長龍嘅。都見到好多大型嘅車咧，開始運呢啲凳啊、物資啊過嚟準備咧開幕典禮。喺舞台後面呢，其實都有幾個唔同嘅街口咧，都分別咧係有好多 booth 喺度嘅。咁佢哋賣嘅嘢咧，又個種類係唔同嘅喎。譬如咧，呢一條街咧就主要都係賣蜜糖、健康食品啊、番紅花嘅產品啊為主嘅。咁同埋咧，亦都有啲保加利亞非常之著名嘅果實藍梨所造成嘅一啲嘅乾果啦，同埋咧果膏啦，同埋有啲果醋啊咁樣嘅。主要咧，佢仲有啲護膚品喎。咁主要咧，聽佢講咧就係話愛嚟咧整好啲腸胃，同埋咧抗氧化咁樣嘅，仲可以瘦身添。咁我覺得種類都幾多選擇嘅。咁咧，其中有一啲店鋪咧就賣當地咧一啲草本嘅軟膏啊、護膚膏啊，就用咗佢哋當地嘅蜂蜜啊、蜂蠟啊，同埋啲聖約翰草啊、薰衣草啊、鼠尾草啊、金盞花啊嗰啲咁樣咧，去做一啲藥膏嘅。喺市集裏面買呢個糖公雞糖咧，其實就係保加利亞人嘅童年集體回憶嚟㗎。咁呢啲呢，都係節日裏面長輩買俾小朋友作為一個祝福，同埋氹佢哋開心，係一種百年嘅古早味道嚟㗎。
另外呢，呢兩個靚女呢，就叫我哋去試飲呢用花水整成嘅一啲有汽水嘅，咁我覺得都幾得意㗎。而當地人呢，我哋行過呢啲食水嘅水龍頭嗰度呢，都真係好多人喺度直接飲用㗎。咁亦都有好多當地嘅民族服裝啦，同埋當地嘅飾物啦、腰帶啊嗰啲呢係售賣嘅。我哋呢因為 book 咗摘玫瑰嘅節目啦，喺第2日嘅玫瑰節，咁所以呢想去 reconfirm 一下呢嗰個集合地點嘅。咁我哋就行返去舞台嘅正後方呢，咁就見到旅遊中心啦。而且咧喺裏面咧就同佢哋溝通咗，就確認咗咧嗰個集合地點咧係冇錯誤嘅。咁咧，我哋今次去玫瑰節咧，其實主要有3個目的。第一啦，就係去睇一睇佢哋嘅晚會啦，裡面有玫瑰皇后嘅加冕儀式啦。第二咧就係想我哋 book 咗咧係去摘玫瑰啦。第三咧就係我哋會睇一睇佢哋嘅巡遊嘅重頭戲。咁沿住旅遊中心嗰條街呢，我哋就去確認一下個集合地點。咁你睇見呢條主要嘅街道嘅兩旁呢，都係一啲booth 啦，同埋呢都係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啦選擇嘅。行行下見到有棟粉紅色嘅大廈，上面寫住係玫瑰酒嘅 Expo。咁去外面同埋裡面呢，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攤位嘅，都幾值得行㗎。裏面呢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酒，可以俾你呢去試飲啦，同埋購買嘅。當局呢其實安排咗呢玫瑰節嘅開幕典禮呢，就喺晚上嘅9點鐘開始。咁我哋行到去呢一個路口嘅時候呢，醒起其實呢我哋而家都仲有時間，咁所以呢就近呢有一棟大廈裏面有2個博物館嘅，咁都值得去。咁所以我哋呢就兜翻轉頭啦，就不如去咗個博物館先。咁佢裏面呢一個呢就係一個民族嘅歷史博物館啦，另外一個呢就係 Art Museum。咁我哋呢就揀咗歷史博物館入去行下先。由主廣場行過嚟博物館呢一度呢，都係講緊5分鐘時間嘅啫。博物館呢有3層樓嘅，咁佢一半呢就係 Art Museum， 另外一半呢就係民族博物館，就係我哋而家行緊呢一度。呢一幅圖呢就講述咗呢同電影情節一樣咁精彩嘅歷史秘密。而呢個粉紅世界裏面，其實就隱藏咗一個古代嘅文明——色雷斯國王之谷。而途中藍色水庫底其實就沉睡咗一個4世紀嘅古代首都。湖泊嘅四周其實就散佈咗好多珍藏嘅黃金珍寶，同埋一啲精美嘅壁畫，仲有國王同埋貴族嘅神秘古墓。而呢個純金面具呢，就係歷史學家喺玫瑰谷附近發掘出嚟㗎喇。據講呢，當時佢哋連自己嘅文字都未有啦，但係呢煉金嘅技術呢係非常之高超，係驚為天人嘅。佢做到栩栩如生啦，好似將古人呢影咗落張證件相咁。據歷史學家所講呢，佢哋係個技術呢比希臘去為啲英雄呢製造嘅一啲黃金面具呢係更加精美嘅。仲發掘咗一個震驚考古界嘅青銅像，因為佢寫實度好高，2000幾年前就有咁嘅技術。同時間出土咗皇冠同埋黃金酒杯。咁其餘嘅部分呢，就係講述關於鄂圖曼統治時期嘅一啲嘅衣着同埋生活特色。而我哋呢，就因為曾經去過土耳其玩咗10幾日啦，咁所以呢一啲展覽嘅資料嚟講呢，對於我哋呢，其實就覺得係比較簡單咯。跟住呢，我哋順路就去埋玫瑰博物館。咁2間博物館嘅距離呢，就係10分鐘嘅路程。認識一下大馬士革玫瑰嘅歷史，咁去了解下佢哋點樣去精製啦，點樣開始貿易啦，點樣製造一啲運輸嘅方法啦，同埋點解喺市面上面好似喺香港咁樣咁矜貴，1點幾嘅 ml 就已經要賣到成2000蚊港幣，只係得嗰20幾滴叫做噃。
原來呢，大概呢要用5000朵玫瑰呢，先至可以煉成呢20滴。據講呢話對美白啦、淡斑同埋緊緻係有好顯著嘅功效。咁佢哋就擺設咗呢一啲原始嘅蒸餾用具俾我哋參觀，仲有個角形嘅 Souvenir Shop 俾你買啲最 popular 嘅產品。離開博物館呢，出到嚟呢有一個好大嘅花園嘅，咁嗰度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玫瑰俾人觀賞，而佢嘅面積呢其實比維園只係細少少嘅啫。喺第2日嘅玫瑰節呢嘅節目表上面呢，中午呢喺呢一個公園隔離嘅廣場呢有一個大型嘅活動嘅，咁到時再介紹俾大家。見時間尚早啦，咁就去咗會場呢對出呢有一個超級市場，咁就去買定聽朝嘅早餐啦。咁因為聽日呢要摘玫瑰啊，好早出發，所以呢就準備定。咁行返apartment呢都係5分鐘時間，所以好方便。因為呢要準備睇晚會啦，我哋就早少少食咗個晚餐先，就揀咗呢一間意大利餐廳。由apartment過去呢都只係4分鐘路程嘅啫。咁佢喺網上嘅評分呢都算係高嘅，咁所以我哋就喺度試試啦。因為呢日頭呢曬興咗啦，天氣都好熱嘅，咁感覺呢都係20幾30度咯。咁所以我哋都叫咗2杯凍飲，一杯呢就係 Lemonade 啦，另一杯呢就係 rum 酒嚟嘅。而主菜方面呢，我就揀咗用金骨啦同埋番紅花做汁嘅雞扒。個汁呢係有驚喜嘅，佢比較清新啦，又帶有番紅花嘅一種獨特香味。雞扒呢薄得嚟都係 juicy 嘅，加埋佢嘅賣相都係唔錯。我先生呢就揀咗慢烤豬膝，配以西班牙中醬，咁用牛骨熬製嘅湯汁啦，加埋呢一啲番茄膏啊，同埋有啲焦香味嘅，咁都覺得係幾濃郁，唔錯嘅。我呢就揀咗呢一個甜品比較特別嘅，因為呢佢係用咗中東嘅一啲芝麻醬啦製成嘅一個茶嘅蛋糕，食落去嘅質感呢有啲似 cheesecake 嘅，而呢佢本身呢亦都有少少帶咗香蕉味啦，同埋呢麥片嘅一個餅底呢都係好香口嘅，再加埋芝麻醬呢，其實成個味道呢都係好豐富。咁我先生呢就叫咗佢哋餐廳嘅招牌蛋糕啦，係一個芝士蛋糕嚟嘅。個蛋糕呢個口感呢好豐富嘅，咁佢包括咗呢有雪芳蛋糕嘅軟熟質感啦，跟住呢亦都有芝士蛋糕嘅口感，但係佢雪到好硬呢，令到你覺得呢又好似食緊雪糕咁樣。咁佢裡面呢一啲粒粒呢就係啲用糖漿浸過嘅無花果，再加埋呢以藍莓醬做成嘅裝飾。食完凍冰冰嘅甜品呢，飲返杯蜂蜜檸茶就係最開心啦。咁佢嘅茶底呢，我就揀咗用洋甘菊。返到舞台旁邊，我哋就見到已經有表演者喺度準備緊啦。咁我都要快啲去揀選到啱心水嘅頭飾同埋衣物啦。入夜咗呢，都開多咗好多唔同種類嘅鋪頭嘅。入夜咗呢，真係熱鬧好多啊，多咗好多呢遊客。咁大家都喺度呢揀選緊啲頭飾啦，準備緊參加呢個開幕典禮。除咗呢頭飾呢，仲有啲耳環啊，係用啲乾花製成嘅，大家都可以試戴下上頭度呢，睇下邊一個適合自己。我終於呢喺呢一度呢揀到啱心水嘅頭飾啦，太開心啦！到返會場呢，開始準備晚會啦，見到呢真係好多人啊！佢有坐位啦，同埋企位嘅，同時間呢都有無人機喺度拍攝嘅。而玫瑰皇后呢都到咗場啦，咁儀式呢即將開始。一開始呢，為咗炒熱氣氛呢，佢哋都有幾隊嘅舞蹈員呢喺度跳舞嘅。好啦，唔阻大家欣賞。
住呢，就係玫瑰皇后嘅加冕儀式。玫瑰皇后真好有氣質啊，真係實至名歸啊！跟住呢，就係長達5分鐘嘅光影表演，我就只錄咗部分片段俾大家睇睇。大家留意下呢，佢投影嗰個位置呢，其實係一間酒店嚟嘅。連續呢，其實3晚呢，佢呢度呢都應該會好熱鬧。去到晚會嘅尾聲，有煙花綻放。煙花表演係5分鐘左右，咁但係呢度係一啲精華片段節錄咗俾大家睇睇。雖然規模細細地，但係呢成個場嘅氣氛呢都係好熱鬧同埋好溫馨嘅。雖然煙花唔算震撼，但係呢都帶俾我哋呢好開心、好熱鬧嘅氣氛，所以呢總算係一個完美嘅開始。瞓個靚覺，第2朝就去摘玫瑰啦。大家睇咗第1日嘅片段，覺得個市集同埋個煙花同埋個玫瑰皇后嘅加冕儀式，大家有啲咩感覺呢？不妨留言俾我啊！大家如果想支持我繼續創作，麻煩你哋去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記得撳 like 同埋 share 段片啊！歡迎大家留言講俾我聽，大家睇完嘅感覺同埋對保加利亞呢個國家有啲乜嘢印象呢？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多謝大家收睇《慢中中旅行》，拜拜。